你呢家過得快唔快樂啊？仲有冇成日畀阿媽出去練琴？仲有冇成日偷懶去咗公園玩啊？其實想問啦，你唔會係嗰個受咗少少挫折就放棄，係屋企人、朋友、學校嘅驕傲，一直喺舞台上發光發亮嘅嗰位陽光孩子嚟㗎嘛？又問我呢個問題啊？你記唔記得你細細個嗰陣時呢？幼稚園未讀嗰陣時，你成日聽你哥哥彈阿 Cosback Key 嗰首呢，記唔記得？跟住你成日都趁你哥哥返學之後，你就上去個鋼琴嗰度霸住個鋼琴練啊！有一日我竟然坐喺呢度嘅情況之下，聽到你上去彈到你哥哥嗰首歌喎，就係咁啦。所以你就踏入呢個音樂之路啦，明白嗎？